7月開始一路落去，應該會係買賣軍機呢樣嘢會比之前多好多。係一般人買賣定係政府之間嘅買賣？係政府。係準備防衛定係為咗執行任務行動而買賣？好似人哋講嗰啲無頭鬼，有冇見到？龍角繩。即係會點呢？咁有冇機會出現好嚴重嘅海嘯啊？嗱，今日咧我嚟到呢一間咧，被譽為咧全泰國5大超邪嘅寺廟。我哋而家身處哇 Prasat 啊！我身邊呢位就係大名鼎鼎嘅普萊大師 Mopai 啦。你好啊！你好啊！今日師傅帶住大家嚟行大運啦，係咪？冇錯。講翻正經先啊，真係唔敢相信，我大約2個月前先啱啱見過師傅咋。係啊。係咪啊？你哋睇下，同我對比下，佢成個人瘦晒，真係好誇張，唔敢相信。成班幕後工作人員見到都嚇親，話：喂，師傅你去咗做咩啊？係有段古㗎。係有段古。係。其實有段古嘅嚇，我賣個關子先。關於師傅去過啲咩地方，搞到身形變咗而家咁瘦。今日除咗帶大家揾錢，我仲要講個靈異故事。嚟到第一件事，一定要先拜護法鬼王，求佢保護我哋。呢度係閻王，你可以點9支香或者點2支香都得。跟住就同佢講話，今日弟子叫某某某嚟呢度求保佑，希望閻王爺幫手擋煞，幫我擋住啲睇唔到嘅污糟嘢或者不懷好意嘅人埋唔到身，仲要祈求我哋行到邊嗰度就變成大吉嘅地方，賜福俾我哋。哦，既然我哋同普萊大師一齊嚟拍薩寺呢度，大師會教點樣帶嚟好運，大家只要留低一句話俾神靈知就 OK 啦。祖師爺賜大家財氣。睇完呢個號碼之後呢，希望你哋行大運，聽到人講發咗達啦。如果想中獎，記住要嚟寺廟拜祭啦。過嚟睇下開咩號碼啦，唔使跟太多，買少少，意思意思就得。Fly 師傅俾貼士啦，可以追多2期。一嚟到師傅就帶我哋去見木女仙啦。冇錯，就係木女仙啊！喺呢度主要係求財運嘅。師傅，我真心想問，你而家見到啲咩？你真係喺度啊？邊個喺度？木女仙？我唔太肯定係咪平日嗰位木女仙啊，因為佢冇着傳統斜披肩啊。哦，好似着住件普通衫，但係就好似係佢紮住頭髮咧，個人硬崩崩，靜靜坐喺度，個樣睇落望落真係幾酷啦，唔係幾似個出名嘅人物。係咪睇落唔係幾友善？唔知發緊咩脾氣？感覺好似完全收唔到功德咁。係咪？而家呢，當我哋行緊嘅時候，你有冇見到啲咩？好似人哋講嗰啲無頭鬼，有冇見到？未見到，仲未見到。不過其實如果真係要見到，都要行去嗰邊先會有。哦，多數會聚咗嗰邊。咁你覺得以前邊度先係行人嘅空地呢？呢邊我有少少感覺係我嗰邊。係啊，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個範圍，唔係呢一區。不過呢個位置以前應該好似係個碼頭或者上落嘅地方，我都唔太肯定。唔太肯定啊，好似有水嘅元素，好似有水有船之類嘅嘢。呢個地方以前佢哋劃咗邊界，有圍欄或者邊界，人係唔能夠出去，要困住呢個範圍入邊活動。咁意思係話呢度可能係寺廟嘅入口，好似寺廟圍牆或者城牆或者類似嘅嘢，或者係某個地方嘅圍牆咁樣，好似一個廣場，好似監獄嗰種感覺，監禁嘅地方，即係喺度無限輪迴受苦嘅地方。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犯咗法被囚禁而死喺度嘅人，佢哋嘅靈魂要跟翻刑期留喺度。假設被判監100年，如果佢坐緊10年就死咗，剩翻90年都要喺嗰度輪迴服刑。係啊，判決一落就一世改唔到。冇錯，因為呢個係屬於國家嘅正式判決嚟嘅。犯下叛國大罪嘅人，地府同陽間系統係一樣嘅，判得幾重，咁下面就要受幾耐。木女仙同埋呢度被囚禁嘅亡魂，佢哋之間有冇咩關係？應該冇咩關係，不過呢度積聚咗好多悲傷嘅能量，所以如果有人帶功德嘅回向俾佢，佢亦都會加倍回饋你，就好似母親憐憫世人，想俾更多功德大家。即係話，如果假設我哋嚟之前做好防護，嚟到再將功德回向俾佢，係咪？啱。咁就會當做報恩，會賜予財運啦。佢坐喺度，就坐喺中間。唔好意思，俾我請示一下先。
咁即係就喺正中間度嘅。喺中間坐咗喺度。我可以同佢傾偈嘛？我而家真係開始好似錄緊見鬼節目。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傾兩句啊？應該唔可以傾偈喎。佢坐喺度好似好愁。佢好安靜啦，但係佢個表情同我去其他地方見到嘅木女仙好唔同，因為其他地方嘅木女仙通常都會笑，仲會有種喜悅嘅感覺。但係呢度即使有咁多人供奉，佢個樣依然係咁冷酷冰冷。咁所以想求財許願嘅話，最好就係講而家經濟咁差，我哋生活真係好艱難，希望可以幫幫手求呢一類嘅事。即係要先講原因，解釋點解，然後先講你想要啲咩。如果佢覺得你可憐，佢就會幫你。咁例如話，假設我過嚟，我帶埋聖水，有西亞里招財咒加持嘅，噴香水啊，咁樣我哋可以加持得唔得啊？有冇啊？工作人員有冇香水啊？唔該借一借，借一借先啊。喺呢度係用嚟求願，然後好似噴香水一樣去噴，用嚟幫木女仙增加能量。我想講清楚先，就算木女仙有幾悲傷都好，我哋依然可以求佢保佑，同向佢祈福。你可以跟翻自己中意嘅方式，或者跟翻廟方指引去拜都一樣得。不過 Play 師傅嘅獨門秘訣又會點做呢？用普萊大師嘅香水啦，然後行到最後面最篤篤嗰度，行到過嚟會見到呢度好似有尊唔知咩佛像，亦都有人過嚟拜。係，呢度應該係一個好古老嘅地方，有尊好舊嘅佛像。同埋呢啲泥土可以幫手加持能量，弟子求幫木女仙增加能量，等木女仙香噴噴，積多啲功德。傳說木女仙就係附身於一棵成40米長嘅千年嘅古坤澱神木當中，係一棵極為罕見嘅巨大喬木。我一見到求籤波就忍唔住，我想請師傅幫下我手啦。幫手噴香水啊！呢啲係噴過香水嘅求號碼波，我都唔知呢集幾時播。下次開彩記得要嚟呢度拜祭，肯定你旺，唔好唔記得嘅。哇 ，Plaza 走啦！嚟到大殿入邊，你有咩感覺啊？即係覺得好實在、好靜，感覺好好。平時入寺廟嗰陣，感覺會分幾類啦，大概有2、3種啦。如果一般嘅廟堂咧，會令人覺得涼浸浸咧，好舒服，感覺好平靜啦。但有啲地方就會覺得好局促，呢度好舊、好古舊，但一入嚟就有種感覺，好似入咗去一個盒，而個盒裏面好似有人會一直睇實你啦。其實咧，大家都知講到呢種無窗神殿係冇窗嘅，咁連後門都冇。係啊，而且 Play 師傅仲話呢度嘅佛像所朝向方向要留意啦。係啦，佛像會面向4個唔同嘅方向，好似準備要守護同防衛一樣嘅。如果我哋嚟到呢啲地方，應該要求啲咩事呢？假如有官非訴訟纏身嘅，自己本身係冇做錯噶，俾人冤枉啦、拆贓嫁禍啦，可以去呢度啦，或者土地產權俾人霸佔嘅都啱。俾人落咗降頭嘅人，或者你覺得自己有安全問題，覺得有啲邪風邪氣類似咁嘅，可以坐呢度。如果你覺得有啲唔舒服，好似呼吸唔到、手腳麻痹，或者覺得頭暈，諸如此類覺得唔舒服嘅症狀，即係話你就中咗招。咁我都開始覺得麻痹咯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呢，我估好多人都想知師傅以報神點樣低頻接收同傳達神明嘅信息呢，成為第三身。我真係好奇，好想知道其中嘅秘密。冇咩啊，我又冇收錢做咩代言人。冇啊，完全冇賣任何產品，咩都唔係。唔係咩代言人啊？咩都冇，絕對冇帶貨賣嘢。但係其實我變瘦咗呢件事係由今年1月開始嘅。當時我去咗馬來西亞做嘢。等陣你突然間瘦咗咁多，就係因為嗰次出差？真係有原因嘅。就係有一日我要去一個榴蓮園度做法事，嗰度成座山都係屬於榴蓮園嘅。佢哋仲請咗台灣同香港嘅風水師傅一齊去，同其他師傅一齊搞儀式。於是大家開始一齊鞠躬啊、拜祭，跟住好似華人過年一樣就放炮仗去求個好意頭啦。點知放第一輪放炮仗時候，哇！放炮嗰個人竟然成隻手指炸斷咗啊！再點多次，砰一聲又炸親另一個人隻手。哇！好彩冇斷手指咋。係啊，2次都出事，佢哋就唔敢再放啦。哦，佢哋都唔知點算，因為
仲係成日有人見到嗰度閃出怪光啊！特別係每逢農曆15大佛節嘅時候，其實我當時去嗰度純粹係想去食嘢咋。哦，我當時被引咗過去，雖然要坐成個半鐘車，但嗰度有一嚿好大嘅怪石，好壯觀㗎。巨石上邊咧就有啲黑色嘅痕跡，中間仲有一條好似咁嘅白色橫紋啦。哦。當我一去到伸手去摸咧，就即刻感應到入邊有一隻好似狐仙嘅靈體，而且仲有一條蛇，有條大蛇喺入邊咧。佢話佢想我哋月圓之夜拜佢，首先需要燒冥嘅紙簿，仲要準備咗鮮花同佛像帶過去供奉，誠心帶齊啲嘢去送俾佢。所以我哋就同園主講翻呢件事啦。點知第二日咧，啱啱好咧就係農曆15，仲要撞正最近嗰次月重月咁極罕吉日啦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執齊嘢咧，坐車拎晒啲嘢上去。係。跟住上去拜，感覺好似有啲嘢跟住我哋咁。係咩咧？佢一直跟住我哋，一開始點香咧，成座山啲狗就開始一齊吠，吠到令人毛管戙。但係嗰度啲人同我講咧，嗰度根本係冇狗嘅。真係啊？嗰度真係冇，就喺榴蓮園。榴蓮園好大個榴蓮園，真係冇狗嘅。到咗時間，啱啱午夜12點，啲狗又開始狂吠。到我哋啲燒完最後一張報紙之後，大家都見到有一道白色嘅光，劃過天空直射落嚟，射落去嗰塊巨石度啊？係射落去嗰舊石嗰度，大家都見到。然後大家互相望一望，最後決定即刻一齊落山。不過我落完山之後呢，嗰晚我就夢見有個女人啊，佢着住一套白色好靚嘅衫啊，跟住佢仲話想要一尊佛祖嘅，係中式嘅佛祖像咯，而且呢，要身穿黃色袈裟，叫我幫手供奉俾佢。好，我就應承咗佢，我話會同園主講。點知同完園主講之後，我平時最中意食嘅雞肉同牛扒，所有以前中意食嘅，突然間覺得好臭啊，臭到完全吞唔落，咩都食唔到。喺呢6個月入邊，可唔可以透露下你當時體重有幾多？嗰陣時係55公斤，55公斤。依家呢？而家得翻47公斤，輕咗大約7公斤。係啊，大約700公斤啦，瘦咗成700公斤啦，而且係成個人縮水，成個身形變瘦晒。但係呢種瘦法咧，老實講，我覺得唔係好健康嗰種瘦，所以我諗住應該之後要去嗰度修禪拜多一次，等個人可以舒服啲、輕鬆啲。明白。嗰度依家嘅情況點啊？自從你幫佢哋做完法事之後，園主依家買多啲地，真係發得好大。短短6個月內，期間仲有冇發生炸傷手意外啊？完全冇啦，依家都幾順利啦。普通人去唔去得嗰度拜啊？唔去得噶，私人地方啊。依家都不得不信啊！你話你變瘦係因為去馬來西亞榴蓮園做法事，真係講出嚟都冇人會信噶。係冇人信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呢，我相信好多人呢都好想知未來嘅發展，因為依家局勢動盪呢，連戰爭都爆發埋啦。咁所以今日呢，想請你預測下之後呢仲會發生咩大事呢？神明啦，透露過呢，整體嚟講呢，大概8、9月最嚴重嘅問題係網絡癱瘓，而且可能唔止一間電信商斷網，好多地方都會出事。到時呢，我哋會覺得部手機呢開始變慢，好窒啦，甚至要逼住換新機。好多舊型號呢，到時會幾乎完全用唔到啦，逼住要換新一代嘅手機。圍繞住呢類電子設備嘅問題，邊個月份？大概由7月開始一路落去，應該會係9月。9月，大概係嗰個時候。即係到咗9月呢，大家用手機可能會覺得非常之窒，可能會覺得好慢，逼住要換新型號，因為系統開始唔支援呢樣，唔兼容嗰樣，或者你平時用開嘅應用程式會突然提示話舊版用唔到，一定要換新機先可以用，令人好煩躁。咁會唔會誇張到呢個程度啊？感覺類似係突然間失靈，信號又會突然間中斷晒咯。咁啊，呢件係大件事嚟嘅，好似停電一樣。聽落呢種感覺呢，真係好似我哋好耐以前喺2000年千禧蟲嗰陣嘅情況。就係突然間部電腦有事。係啊，系統需要升級或者重置某啲嘢。咁即係話我哋唔好咁快買電話住，等9月先啦，係咪啊？等過咗9月先啦。等9月過咗，睇
睇下有咩事發生，到時先直接一步到位換新機。而且我直覺認為成件事好大機會波及到銀行系統，同銀行有關。連銀行都會會㗎嘛？之後咧，仲會發生咩事呢？首先呢，我見到有座島同埋好多船嘅，一睇就知好多灰色軍艦圍住個島，上面仲載滿晒武器。呢個被包圍嘅島咧，係喺泰國境內定係外國？係外國。你見唔見到國旗？知唔知係邊個地區嘅國旗喺船上邊？嗰個島度咧，好多泰國人中意去嗰度旅行嘅，英文名同我哋有啲相似啊。圍住係唔想俾佢做啲咩，定係點啊？應該係想逼佢哋改變政權。變更政權啦。泰國人好中意去坐飛機，大約2個鐘頭就到，係咪啊？的確係啊。差唔多係咁入。係啊，大約2到3個鐘頭飛機。係啊，2-3個鐘就到。咦？之後仲有咩事預測啊？呢個我唔太肯定，但我腦海浮現出大量軍用飛機交易嘅畫面，交易量比起以前更多，多得非常誇張。呢啲飛機交易呢，係民間買賣定係政府採購？係政府。而且係可以配備武器嘅戰鬥機。冇錯啦。呢一連串嘅大規模嘅買賣，究竟係為咗提前做好防守嘅準備，定係真係為咗嚟緊嘅行動而鋪路呢？係準備行動啦，因為現有裝備根本唔夠。真定假？呢件事大約會喺邊個月份發生？具體月份我唔清楚，但閻王話情勢已經好告急。係啊，照我哋聽到嘅呢件事，其實係關於完全係下元九運會發生嘅事，戰爭嘅陰霾已經非常明顯。而 Ply 師傅亦提醒我哋，今年嘅局勢唔會輕易平息。年初發生嘅事呢，好快亦都會波及到我哋身邊，大家都必須做好準備。跟住落嚟呢，想請教下關於大自然災害啊。龍角醒咗，地殼移動，又會有地震。係啊，希望唔好發生啦。仲有一樣嘢就係火山爆發，最近 P 字頭嗰個國家已經有事發生咗啦。P 字頭咧咩嚟嘅？係菲律賓。係 P 字頭嗰個國家。冇錯，菲律賓火山開始活躍。唔肯定 V 字頭嗰個國家，我真係冇研究過，唔知佢有冇斷層或者其他嘢。但總之，不過講真，條龍一喐，呢個板塊區域將會災禍連連。我想問下，會唔會有機會引發好嚴重嘅海嘯呢？That wave is a good 15-20 feet tall. 呢個我真係講唔到，對我嚟講太危險啦，真係唔講得。當係為咗全世界嘅人，為咗大家，但起碼可以提高警覺。你覺得有冇呢個可能性？係今年來，唔係我哋泰國呢度，但唔係我哋嘅國家。講少少關於疫情啦。呢排傳染病主要會由積水同埋水浸引起。指泰國境內啊？係啊。呢種係泰國獨有嘅。咁即係話今年有冇機會水浸？係。既然會水浸呢，大家就一定要小心防範呢類隨之而嚟嘅疫症啊！今年嘅水災會唔會好嚴重呢？會比舊年更加嚴重。夠啦，J 哥。咁真係咩啊？會比舊年嚴重？係啊。再問多啲啦，邊個區域啊？邊個區域？佢哋會由唔同方向喺呢度一種情況，嗰度又另一種情況。洪水會由上邊即係北面流落中部，然後南部亦會面臨同樣處境。聽落好似南北夾攻一樣啊！我俾呢個畫面大家自己去參悟下。咁呢個情況就會比舊年嚴重得多啦。舊年咧，其實好多地方咧都浸得好勁嘅，特別係北部啦。咁所以今年大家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，防範水災。係啊。好多次師傅講嘅預言，你可以翻去睇翻之前啲片，真係好準。有好多地方真係發生咗事，只不過冇人特登再剪輯翻出嚟啫。所以今日我哋唔係想嚇大家，而係想提醒大家要警覺同小心啲。咁就一聽到師傅嘅預言，我都嚇親，驚到想即刻走入山洞。
大家而家見到去呢度呢，就係環境好優美嘅帕扎帕薩堂公園。有一尊娘娘神木，呢度有兩尊神像，行到喺呢度呢，我哋就會見到那迦護佛喺呢個區域呢，所以大家睇到正面呢邊呢，就會見到巴薩通王嘅神像可以喺度參拜祈福。好多人啊，比之前去嗰陣時多咗好多，見到大家都好開心啦。見到呢度嘅繁榮興旺，又乾淨企理，周圍都充滿生氣。拜拜，真係好多謝啊！我依家將呢一切送上虛空，求佛法僧三寶庇佑，等所有仇敵災難都消滅，願五方佛陀拘留宣佛，保我平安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大家喜歡身心靈嘅話題，繼續支持我，除咗預言之外，揾多啲好片翻譯俾大家睇嘅呢，就快啲 subscribe 我啦，未訂閱嘅就快啲免費訂閱。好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啦！